有好多人嚟嘅都係慕名而嚟食我呢個經典招牌菜蟹黃海鮮炆飯㗎。皇上，我哋應該點樣揀蟹啊？教下我哋啲街坊啊。呢啲蟹呢，係有咩夠肥？係呢度夠好肉，好肉醬卜卜係嘛？係啊。我哋啊先將嗰啲蟹咧拉油先啦。係啦，然之後咧，我哋就會攞啲飯底炒佢。我哋咧就係用尖米炒嘅，好多客人咧就以為我哋啲係糯米飯，其實係尖米底嚟嘅啫。不過咧，我哋咧一陣間咧攞呢個蟹汁咧炆佢咧，炆到佢粒粒飯都有蟹汁咧，就好似糯米飯咁噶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又會將攞啲蝦乾同埋啲薑粒咧，就再爆下隻蟹，落啲雞湯，跟住咧就攞嚟炆啲蟹啦，炆啲蟹汁出嚟，轉頭咧就攞嚟炆個蟹飯啦。而家咧我哋就將嗰啲頭先炒嘅飯底咧一齊打落去個鑊嗰度咧，就攞隻蟹同埋啲蟹汁咧就炆啲飯，就係我哋嘅蟹黃海鮮炆飯啦。呢個蟹飯重點固然係呢隻根幾嘅大肉蟹啦，其實另一個亮點咧就係佢啲飯啊，粒粒都充滿蟹汁嘅。有啲人2個人嚟食唔晒點，打包翻屋企，第二日喺個鑊度兜佢，油都唔使落就食得。Yeah.